一滴油都唔使用就可以做到燒鵝咁脆嘅當紅炸子雞啦。Hello， 我係 Steph， 最好係揀嫩雞，裏裏外外抹乾爽先。呢個醃料雖然簡單，但係好好食，記得加翻啲麻油同花生油，特別香。肚裏邊都要塗抹均勻，醃佢2到4個鐘。擘低脆皮水3件套，將佢加熱溶化就得啦。開始啦，先幫隻雞燙一燙皮，去緊啲油污，再全身均勻塗上脆皮水，跟住可以攞去風乾啦。風乾嘅方法可以參考屏幕。今日特登用東芝水波爐 D95，佢呢個仿古石窯烤最易效果好。烤之前上啲加熱溶化咗嘅黃油會更香脆。烤嘅時間記得參考屏幕。溫度上得快，已經上色啦。燒雞嘅香味撲面而嚟，賣相一啲都唔比炸嘅差。攤佢5分鐘先。今日乾脆唔開火，做小朋友中意食嘅法式烤羊排。下層同步做瑤柱海參蒸蛋，先將啲蛋蒸熟。用過熱水蒸氣烤技術就唔易上火，真係全家嘅口味都兼顧到啦。隻烤雞真係好似燒鵝咁脆，仲鹹香入味，俾粉絲先食。中意嘅你都試下。點咗讚未先？